2026年4月28號9點10，呢度係炮台山蜆殼街，呢間泰格小酒館，英文係 Tigers， 食早餐。坐低佢就有水杯俾你嘅，咁呢度啊筷子羹叉嗰啲喺晒度。咁啊嗌咗個早餐，呢度啲光，嗌咗個沙爹牛麵，跟住腸蛋、凍奶茶，40蚊。呢間應該新地嘅，我未食過，都唔知有間新嘢開咗。可能晏晝食泰式嘢喎呢間。原來係熱水嚟嘅呢個，自己浸咯，得叉羹。好快沙爹牛就上咗啦，睇個樣都好似好正，好多汁。凍奶茶都想買，呢個都想買。多士香草腸仔嘅，不過細條啲，同埋炒蛋。啲糖啊、胡椒粉葉啊、辣椒油啊，全部都要問佢攞嘅，台邊冇。加咗辣椒油成包，呢個加咗砂糖，呢個胡椒鹽，剩翻啲砂糖唔夠，我落呢個奶茶度，跟住俾個職員睇到，佢話：喂，你唔夠甜可以問我哋加糖水啊！我話係啊，我中意飲冇甜。呢度就變環境啦，咁我坐咗呢張台，咁啱咧，嗱呢度就擺一牙籤同廁紙喺度，始終都係問佢攞糖水。如果糖水好飲好多，甜好多。咁食咗半路咧，咁蘇花都係暫時都係有少少筋啫，沙爹牛。咁佢個沙爹牛都好食嘅，個汁都好食，嗰個腸仔都好食，真係幾唔同嘅，同我哋平時食開嗰啲紅腸。咁個湯都好飲，個麵都好食，個蛋都好食，個包就都 OK 取嘅。咁蘇花都好多嘢都 OK，不過食埋先。蘇花就食晒啦。係唯獨是話呢一嚿啦，咬唔開啦，都冇咩好挑剔嘅，係除咗個辣椒油唔夠辣，同埋個奶茶唔夠甜，不過有得加甜。咁其實呢間嘢都可以入到炮台山我最喜愛嘅 Top 4啊，而家有4間啊，飲唔晒自己背拎走。